Hello，我係狄玲絲。咁之前咧 live 嘅時候咧，有觀眾話俾我聽，下面 Vedic Astrology Calculator 嗰條 link 咧就失效嘅。咁我都係用出邊啦，公開嗰啲 calculator，就叫你哋自己去生成你哋自己嘅 birth chart 啦。咁但係因為最近咧 AI 實在太勁啦，咁咧就有好多 AI bot 咧就似乎攻擊有一啲嘅網站啦，即係佢不停咁 submit 呢一個嘅order，咁樣咧就令到嗰啲 website 咧就好多都 down 咗。咁所以我就自己整咗一個，咁因為而家咧有 AI 幫手啦，我估唔到好快咧我就整咗個 website 咧係可以 generate 你哋自己嘅 birth chart 嘅。咁我都覺得哇，好出乎我意料之外。我諗住即係要好難做啊，好難搞，咁但係原來唔係喎，AI 幫我整咗幾個鐘播搞掂咗啦。咁所以咧以後我片頭咧就唔使耳吟吟叫你哋落去下面啦，就去人哋嘅 calculator 嗰度咧就係generate 你哋自己個 birth chart 啦。咁你可以喺我呢個 website adelaineC.com 咧就有晒所有嘅嘢啦。咁你可以喺嗰度咧 generate 你自己個 birth chart 啦。如果你係想深入了解 Jyotish 印度吠陀占星呢一個咁神奇嘅古老嘅智慧嘅話咧，咁你可以喺嗰度 take 個 course。咁你一樣照舊都可以揾我做 consultation 嘅。咁如果你揾我做 consultation 咧，我俾你嘅 birth chart 咧就會比我網站嗰個更加詳細嘅，因為我網站嗰個咧我之後都要拍條片介紹噶啦。咁裡面咧就會有 D1 最基本嘅 chart 啦，跟住會有 D9 啦、D10 嗰啲係分支 chart 嚟嘅。分支 chart 咧 D9 咧 Navamsha 咧係同你嘅婚姻有關嘅，D10咧係同你嘅事業有關嘅。咁你入到去咧，你自己就會睇到，同埋佢有一個 tab 咧係講你個大運係點樣 run 嘅。咁所以我都要拍條片咧介紹下我個 website 嗰度係點用嘅。咁所有嘢咧我都係集中晒喺嗰個 website 裏面，咁你哋可以咧去嗰度睇下啦。咁今日咧就係想講一個 topic 咧，就係都係上次咧 live 咧有位觀眾問嘅，佢個問題就係咪有好多已經寫好嘅時間線？咁我當時佢問咗幾個問題嘅，咁我發覺原來我嗰次係冇答佢呢一個問題，應該係漏咗，或者應該係話唔知點答啦，因為呢個 topic 好大噶。咁佢咧係想知道，我估佢嘅意思即係話喺Vedic Astrology 啦，喺 Jyotish 啦，係咪都係好似一啲人咁樣講，係有好多唔同嘅時間線？嗱，首先咧，時間咧係唔可以單一存在嘅。咁一般咧，時間咧一定要有空間嘅。咁其實時間呢一個字咧，你見到個時字咧，其實係時間咁解啦，time 啦，即係可以剔剔剔剔咁樣去計嘅。呢個就時啦。間咧其實係空間嚟嘅，即係話時間呢個詞語咧，其實暗中係已經有兩樣嘢，就係時間同埋空間。所以時間線呢一樣嘢咧，本身呢個想法咧，已經係唔係好正確。如果你對身心靈啊，或者你有啲physics 嗰啲研究，你都應該會知道，時間唔係直嘅，時間唔係線嚟嘅。時間咧，我都解釋唔到啦。佢可能係一個循環啦、圓啦，即係個圓圈啦，會翻嚟啦。或者佢係好複雜嘅，即係可能係一抽二掕咁樣，即係好似我哋嘅 internet。咩叫 internet 啊？interconnected 嘅 net 啫嘛，一個網啊嘛。咁所以時間咧就一定要同空間咧交錯咁樣出現，所以唔可以用時間線咁樣去形容究竟我哋係咪有好多唔同嘅時間線嘅。但係因為我哋人類咧，只有琴日、今日、聽日，咁你咪覺得係一條線咯，係咪？我一出世就2、3歲，一直去到80歲、90歲，咁你咪覺得係一條線咯？其實應該唔係嘅。好啦，咁點樣去解釋呢一啲咁抽象嘅嘢咧？咁我盡我所知道嘅去試下用一啲比喻講出嚟啦。咁如果你有睇過嗰套戲叫《La La Land》咧，《La La Land》咧係個男女主角咧係相愛嘅，但因為一啲事啦嗌交分開咗。但係去到電影最後咧，個男女主角咧喺第二個空間咧係好幸福咁樣一齊生活，仲我記得好似仲係有個生咗個小朋友咁樣，係喺第二個空間嘅。嗱，潛行空間都係咁嘅。李安納度嗰套戲啦，佢嘅空間係好多層嘅。Inception 嗰套戲一層一層咁樣落嘅，每一個空間都各自發生緊嘅。因為李安納度個太太係因為有精神問題，後來佢係死咗噶嘛。
但係佢原來喺嗰個最低嗰一層嘅空間裏面咧，繼續生存緊嘅，佢未死嘅喺嗰個空間。咁你可以話嗰個比喻就係我哋個心裏面最底層咧，係有其他空間咧喺度 run 緊嘅。用一啲簡單啲嘅比喻就例如啦，好簡單啦，譬如我拍咗3次拖，第4次拖咧就同呢個人結咗婚啦。好啦，但係咧我仍然好掛住我第一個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喎。但係我結咗婚喎，咁點算咧？或者我第一個男朋友或者女朋友，或者佢已經係離開咗呢個世界添，可能佢已經走咗啦。但係你好掛住佢，好啦，咁咧你有可能咧就發展咗所謂2條時間線咯。一條就係你同你而家嘅伴侶一齊行緊嘅，生活緊嘅；另外一條咧就係你掛住之前嗰個人，你同佢咧就發展緊另外一條線，但係咧嗰條線係虛擬嘅，睇唔到嘅。嗱，咁而家呢個世界咁多網片啦。大家都知道咧，網片嗰條愛情線咧，就算你冇見過嗰個人咧，你都可以愛到要生要死嘅。但係你又唔可以話佢假喎，係咪？你又唔可以話佢真喎。咁究竟嗰一條線，嗰一條你掛住第一個男友或者女友嗰一條線，究竟存唔存在呢？嗰個空間係咪？咁好多好大一個商榷嘅餘地喎。咁尤其是而家呢個世界好容易明白嘅，譬如我哋上網啦，internet 啦。Internet 世界喺邊度？喺雲端，雲端喺邊？可能就係喺嗰啲叫雲端嗰啲服務嗰啲 server 嗰啲地方啦。咁可能有個倉，咁裡面咧就可能有好多嗰啲機器咧，就係裝晒我哋啲 data。嗰啲 data 裡面可能有我哋嘅錢銀喺嗰度啊，可能我哋啲相喺嗰度啊，我哋每一日嘅我哋拍嘅片喺晒嗰度。咁存唔存在咧？嗰啲嘢係咪？咁你可以話嗰度咧，另外發展緊一條線嘅喎。咁我哋呢一個身體咧，就係我哋條主線啦。上次呢個朋友問咧，係咪命定論啦？我記得佢問，咁我偏向係覺得係嘅。但係我嘅所謂定咗，即係我哋睇一個 birth chart 啦，嗰個 birth chart 上面寫嘅嘢係定咗，但係咧佢只不過係定咗我呢一個空間嘅我啫。因為我降落呢一個地球之前，我好 focus。其實我哋所謂投胎啦，嗰個力咧係非常之強，好 focus 嘅，我哋先至可以落到呢個地球，即係投胎啦。所謂落到你媽媽個肚裡面嘅。但係咧好多時我哋係冇得選擇嘅，只不過我哋個心有好強烈嘅某一種嘅傾向啦。咁嗰個就係叫業力嘅牽引啦。嗰個牽引就係等於你好中意一個女仔或者好中意一個男仔。個個都話俾你聽，嗰個人好似有啲問題喎，嗰個人可能係網騙嘅喎，嗰個人可能唔存在嘅喎。但係你有一個好大嘅牽引，好大嘅引力，將你吸咗落去嗰度，即係着相咯。你貼咗落去嗰個人度，你掹唔翻出嚟。即係咁樣講，大家都明，就係呢一個感覺，呢一個咧就係叫業力。你係 control 唔到嘅，因為我哋冇練習啊嘛，因為我哋未係聖人啊嘛，所以我哋咪不由自主，咪冇自由咯。上次個朋友就問我哋有冇自由，我哋嘅自由喺邊度？我哋就係冇自由，就係我哋俾呢個所謂業力啦，所謂業風一吹啦，個業風吹你去呢個阿媽度啦，你咁你就去咗啦。咁點解你去啊？因為原來你前世同呢個所謂阿媽有個好大嘅吸引力，你可能好愛佢，又或者你好恨佢，乜嘢都好啦。你同佢咧有一個業債嘅交換，你好想進入呢個媽媽個肚，仲有呢個媽媽嘅隔離嗰個伴侶喎，係咪？即係你嘅爸爸。咁你咧就因為呢一個業力啦，呢個好大嘅一個 focus，一個吸引力咧，吸咗你落嚟呢一個地球，形成你呢一個身體。咁最後咧，你就有一個所謂嘅 birth chart 啦，就係我哋成日講嗰個啦，即係我成日講呢一個啦，呢個咁嘅 birth chart。呢個 birth chart 咧就係你落咗嚟地球之後咧，你就有一個真係你專屬嘅 birth chart 啦。呢個 birth chart 咧就係你降落地球嗰一刻嘅 birth chart。咁呢一個咧，呢一個第一個 house Lagna 就係地球啦。你踩住地球，所以你第一個 house 係邊一個星座咧？嗰個就係你降落地球，你踩住嗰塊地，你 BB 降落嘅時候，你踩住嗰塊地嗰個星座就係你個身體啦。所以呢一個咧 birth chart 咧係地球視角嚟嘅，所以我哋只可以擁有一個 birth chart，因為我哋只係 focus，我哋嘅身體只可以 focus 喺一世
一個時間一個空間，我哋嘅身體咧係泥土做嘅，我哋唔可以做一個所謂multi 多元空間嘅一個人。但係其實咧，我哋又係光做嘅喎，我哋只不過係將啲光咧壓到好粗、好粗、好粗，變成泥土，跟住咧就將我哋夾到好似一個人形咁，咁就好似聖經咁樣講啦，係上帝或者係創造主啦。如果係吠陀嘅話咧，即係我哋占星呢一度咧就係講係 Brahma 就係創世主，佢就創造咗我哋個身體，就入咗媽媽個肚之後咧，我哋就生出嚟，咁就根據嗰個劇本啦。嗰個劇本唔係人哋寫嘅，係我哋自己寫嘅，我哋自己寫俾自己嘅。你 focus 嗰樣嘢，好 focus，就生咗呢個劇本出嚟。呢個劇本係俾你 run 20年又好，40年又好，80年又好，100年又好，你個劇本就會碌出去噶啦，即係好似個 red carpet 紅地氈咁一碌咁就碌出去啦。咁睇你碌幾多年啦，咁就你喺呢一個時間呢個空間裏面做一啲嘢，我哋就好似一個扯線公仔咁。但係我哋係咪俾人哋扯咧？係咪俾邊個扯咧？其實唔係，係我哋自己扯自己，只不過我哋自己唔知，即係神又係你，鬼又係你。我哋其實本身係有佛性噶嘛，我哋係上面，亦都係下面，所以我哋冇得勝賴，唔可以話哎呀上面有個天唔知邊個喺度搞我哋，冇啲咁嘅嘢嘅，全部都係我哋自己嚟嘅。咁個劇本我哋自己寫咗俾自己，但係我哋呢個粗糙嘅身體咧，唔可以 focus 落好多唔同嘅 birth chart，我哋只可以 focus 喺一個角色。但係如果你可以將你嘅身體由3維提升到5維嘅話咧，我哋個身體呢個咁粗嘅身體咧，就開始會變到好似光咁樣。咁樣咧，我哋就比較容易可以出入唔同嘅空間。咁你可能就會同一時間可以 run 幾種唔同嘅角色啦。就係頭先我講，你個身體就同呢個一齊結咗婚，但係你個腦、你個 mind、你個月亮啊嘛，淫賊啊嘛。哦，你掛住你第一個女朋友喎，你掛住你個第一個男朋友喎。哦，佢哋可能過身噶啦，不過唔理啦。總之我掛住佢啦，或者係我有個 partner，我有個結咗婚嘅伴侶，但係我網上面我暗暗地戀上第二個喎。咁你咪有唔同嘅平衡空間咯。你呢一度就同一個人肉，嗰度咧你同一個虛擬嘅人，夜晚咧可能喺度談戀愛，唔知同邊個喺度網戀緊。咁呢個已經係唔同空間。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 run 好多個唔同空間，就等於而家好似成日講高科技啦、AI agent 啦，你嘅電腦可以 run 一個 agent，可以 run 3個，可以 run 10個，可以 run 100個，睇下你個能力咯。如果你個能力，你個電腦嘅能力好高嘅，你咪可以 run 100個、1000個 agent 咯。如果唔得嘅，你咪 run 一個 agent 咯，就係你只可以扮演一個角色。如果你多心咧，run 好多個角色嘅話咧，你個電腦咧係負荷唔到。你個電腦，我哋本身個身體個設計係唔可以負荷一個人 run 咁多個角色嘅。所以你一見到嗰啲咩三妻四妾啊嗰啲，一係咧個結果好差啦，因為根本佢 handle 唔到。因為你一個身體你搞幾個老婆或者幾個老公，你點搞到啫？你個身體係負荷唔到。但係如果係負荷到嗰啲咧，即係有啲可能真係得噶嘛，可能有啲大富嗰啲好有錢嗰啲，佢4個老婆佢都可以好平均咁樣分配到，嗰啲其實都算係一個叻人，因為佢個身體可以負荷到 run 幾個 agent 喎。因為你對住呢個一個樣，對住呢個第二個樣，對住呢個又第三個樣，咁所以咧其實一個身體係 run 幾個唔同嘅時空咧，其實本身已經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噶啦。但係代唔代表佢唔 exist 咧？咁梗係唔係啦。唔同嘅時空咧，佢哋各自咧係發展緊嘅。只不過你而家係 focus 喺你而家呢一個身體，所以你唔知道其他嘅時空發生緊啲乜嘢事。你只不過係唔 aware，你個 focus 喺你自己個身體，喺你自己呢一個 birth chart，喺你呢一個 birth chart 係咪？你淨係 focus 喺呢一個 birth chart 啊，都做死你啦，係咪？即係你又要顧及自己身體健康啊，又要顧及自己個嘅父母啊。如果你有仔女，又要睇下佢哋讀書讀成點啊，又要顧下錢啊，又要搞好多嘢，又要搞事業啊，又呢樣又嗰樣，陣間出邊又打仗，又呢樣又嗰樣。咁你諗下，你淨係搞自己嗰個 birth chart，自己嗰個身體，自己嗰個 agent 啊，都搞得咁辛苦咯。咁你點有時間，點有能力去搞咁多其他嘅時空咧？所以其他嘅時空咧係喺度嘅。佢哋各自發展緊，
你可唔可以有呢一個 awareness 去見到咧？有時我哋見到嘅，譬如發夢啦，你可能潛咗入去某一個空間，你見到一啲嘢。又或者有啲人有嗰啲所謂déjà vu，即係你突然間覺得眼前嗰個情景，你好似喺邊度見過。同埋有好多人都有呢個所謂陰陽眼啦，有時喺 YouTube 都見到啊，有啲人都會話：哦，係啊，我見到㗎。咁佢哋唔似講大話，係咪呃你做咩啫？咁佢哋係見到其他時空嘅嘢，感應到。咁所以咧，各自各嘅時空咧，你做你嘅，我做我嘅。如果你係提升咗去到五維啊，或者譬如去到聖人咁樣好高嘅大師嘅 level，咁你個能力咧就會好高咧，就可以 detect 到其他唔同時空佢哋喺度做緊乜嘢，即係好似有一種你可以上佢身嗰個感覺啦，你可以套入佢嗰個情景，喺佢嘅視覺咧去睇出邊嘅世界啦。咁你就可以喺唔同嘅 AI agent 啦，唔同嘅 agent 嘅角度咧，係去 run 做唔同嘅嘢。咁你就喺上面啦，你一個高嘅視覺望落去，你就 run 唔同嘅角色。咁所以咧，我哋呢啲千絲萬縷嘅呢一個嘅所謂個天網啦，係由比濕奴大神咧係交織出嚟咧，係 maintain 住維持我哋呢個大宇宙，我哋呢一個三維世界咧唔好冧落嚟嘅。創造呢個宇宙嗰個咧係 Brahma， 係梵天 maintain 住保持住嗰個好大嘅呢一個網嗰個咧就係 Vishnu 比濕奴，而將呢一個網一手拆晒佢打爛晒嗰個咧就係濕婆 Vishnu。咁咧我哋就由頭嚟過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喺吠陀占星裏面咧三位一體嗰個解釋，係創造啦、維持啦，同埋係摧毀嘅。所以我記得上次呢位觀眾都有問：第日我哋係咪會崩潰啊？個制度係咪會崩潰？金融係咪會崩潰？係會崩潰嘅，係冇一樣嘢咧係會持久咁樣繼續落去嘅。同埋你去我嗰個 website 啦 8linkc.com 啦，你睇下你自己嗰個大運嗰一度咧，你會發現咧佢係 run 120年嘅。咁所以譬如你當林肯總統咁先算啦，咁佢已經過咗身咁耐咯，但係到今日我哋又唔係一個美國人，咁但係點解我哋會咁了解呢個人？即係我哋點解會知道有呢一個人嘅存在，同埋點解呢個人嘅影響到今日仍然都喺度咧？你可以睇到佢嗰個所謂大運啦，嗰個流年啦，個流水帳一直咁樣碌落去咧，碌咗120年之後咧，佢係會 repeat 再翻轉頭咁碌嘅。咁所以如果一啲比較偉大嘅人啦，佢好可能係佢個肉體啦喺呢個時空啦走咗離開咗之後咧，佢仍然個影響，即係佢嗰個能量咧，仍然係繼續 run 落去嘅。咁每一年咧，嗰個能量咧都會按照佢嗰個流年嗰一個上落咧，可能個影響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即係可能有啲時候個影響大啲，有啲時候可能冇咩人講佢。咁突然間有啲時候咧，可能有啲人走翻出嚟又要歌頌佢啊咁樣。咁好多呢一啲咧都可以用 Vimshottari 嗰個流年啦去解釋個時間啦，或者嗰個空間啦，嗰個影響佢。就算個肉身走咗咧，佢呢一個時空咧仍然係繼續流落去嘅。咁所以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所謂證明到係同時可以係有好多唔同嘅空間存在，係各自發展緊。就算你個肉體離開咗呢個時空咧，都有啲嘢咧係去緊嘅。咁所以呢個時空交織出嚟嘅天羅地網啦，咁你可以話呢個係比濕奴大神啦 Vishnu 啦，佢發嘅夢啦，佢交織出嚟嘅網啦，佢就瞓喺度咧，好開心咁樣咧，就睇緊我哋喺地球或者喺其他空間咧喺度氹氹轉。咁所以我哋嘅自由咧，就係我哋要知道咧，我哋而家喺個天羅地網裡面，我哋係好難先走得甩嘅。所以耶穌就講過，我哋要上天堂係比駱駝穿過個針孔咁難，就係咁嘅意思。個針孔其實唔係就係講緊嗰啲天羅地網嗰啲罅嗰啲窿窿罅罅咯。我哋係好難走出去嘅，因為個網咧係織得好密，係唔俾我哋走出去嘅。咁嗰啲網係咪俾濕奴織出嚟係困住我哋咧？其實又唔係喎，因為其實我哋又係俾濕奴嚟嘅喎。我哋係佢嘅其中一部分，佢亦都係我哋嘅其中一部分。所以呢個天羅地網咧係互相嗰個牽引咧係好大嘅。當你一出世跌落呢個地球，你擁有你自己嘅專屬嘅 birth chart 之後咧，全宇宙都知道你降落咗喺呢一個時空裏面，個個都知道，成個網咧都會 trigger 係好似有個電，即係好似個電網咁樣咧，全部人都會知道嘅。所以點解我哋有時
人同人之間，尤其是屋企人啦，好多時都會有啲所謂心靈感應啊。我哋 feel 到嗰個人講緊啲乜嘢，或者你發夢見到一啲嘢，跟住你打個電話去問，原來佢真係有啲事發生緊喎。好多時咧都會有呢啲有啲可能預知夢啊嗰一啲啦，都會有呢一啲嘅電啦係 trigger 到嘅，即係佢係咪電我唔知啦，不過係有嘢個網咧，個天羅地網咧係積得非常之密，而我相信而家呢一個網咧都會積得非常之密，係令到我哋好難所謂解脫離開呢一個網嘅。但係當我哋起碼知道，原來呢個網係可以離開嘅，可以跳出呢一個網，跳出呢個 Netflix。你諗下 Netflix 都叫做 net，N-E-T net 係咪 Netflix？Internet 好多個 net 字嘅，咁呢啲 Netflix 一個網罩住我哋，你睇完一套戲又一套戲，一套戲又一套戲，但係原來你唔知道可以落 out 嘅喎，你可以 unsubscribe 嘅喎，你可以唔睇嘅喎，裡面嗰啲戲係喜劇又好，悲劇又好，刺激嘅又好，低落嘅又好，乜嘢戲林林總總，乜嘢劇集都有啦。但係你要知道，其實你可以 lock out 唔睇嘅。咁但係你唔捨得啊嘛，你中意啊嘛，你想睇啊嘛，你想睇戲啊嘛，就好似比濕路咁。喂，佢瞓喺度發夢，佢一發夢就上唔知幾多萬億年啦，係咪？所以我哋醒唔到。其實我哋知道咧，原來我哋大家一齊發緊夢，咁我哋就可以 lock out、unsubscribe 離開呢個 Netflix。咁呢一個咧就係自由啦。但係你出咗去之後咧，你要知道你可以 subscribe 翻嘅喎，你可以再 log in 翻嘅喎。咁你可以喺呢個 net 度出啦、入啦、出啦、入啦。呢個咧，以我暫時嘅認知咧，係一個終極嘅所謂自由啦。我哋係應該去到咁樣嘅 level，可以出啦、入啦、出啦、入啦。咁但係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高嘅境界嚟嘅。咁但係你起碼知大概有件咁嘅事，咁我哋就可以發一個所謂願啦、發願啦，向呢個方向行，就唔係俾一啲所謂業力啦。我突然間好中意呢個人啊，我突然間好中意呢啲金銀珠寶啊，我突然間好中意呢樣，咁你就好容易咧俾呢一啲嘅劇集啦係吸咗入去，睇完一套戲又一套戲。你好彩你咪不停咁睇喜劇咯。但係如果你唔好彩，你咪睇悲劇咯。咁你睇悲劇嘅時候，你唔開心嘛？咁你唔開心嘅時候，即係你個 birth chart，你話哇，點解我個 birth chart 咁差嘅？有冇得搞啊？咁你咪睇緊悲劇咯，係咪？咁如果你唔想嘅，我哋就要尋求一個方法。其實你睇完悲劇之後咧，你可以走㗎，你可以唔睇 Netflix 嘅。咁呢個咧就應該係我哋終極嘅自由啦。咁所以大家咧就按自己嘅程度啦，去領略，去感覺下究竟乜嘢叫解脫咧？乜嘢叫唔同嘅空間咧？咁好啦，今日分享咁多先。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類型嘅 topic 咧，就記住 subscribe、like and share。咁我間唔中咧都可能會喺星期五晚做 live 嘅。咁視乎嗰排嘅時間啦，我會安排啦。咁好啦，咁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